Hello，大家好。根據唔同嘅皮膚狀況咧，其實我哋都有一啲唔同嘅方案啦。咁而根據我哋咧人體嘅正常新陳代謝咧，其實我哋嘅皮膚咧每日咧都係會出油嘅。咁而人體咧其實出油最多嘅地方咧就係集中喺面部嘅。咁隨之咧就會導致有粉刺啊、黑頭啊、痘痘啊、暗粒啊，甚至係石頭瘡嘅問題啦。咁好多客人咧就會問我，有以上問題嘅話咧，可唔可以支架？咁答案咧係唔好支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如果處理得唔好嘅話咧，其實係會引發其他嘅皮膚問題啦，咁甚至係會發炎㗎，咁同埋留印啦。如果只係黑色素印嘅話咧，咁其實都比較容易處理嘅。咁但係如果萬一咧係損害到皮膚嘅組織嘅話咧，咁係會導致有疤痕，咁就係好難修復㗎啦。所以咧，我會幫大家咧用一啲唔同嘅成分啦，咁去搭配處理一啲唔同嘅問題。咁由洗面啦、搽嘅產品啦，咁甚至乎係面膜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先同大家介紹咧我哋面膜嘅部分啦。咁首先介紹咧就係一個叫做促淨深層導出底膜啦，咁我哋簡稱佢叫做底膜。咁主要嘅作用咧就係用嚟搭配面膜去使用嘅。咁一般咧我哋咧就會喺洗完面之後啦，然後將佢薄薄地咁一層咧，就係搽喺一個出油比較多嘅地方，例如 T 字位啦，即係額頭啊、鼻啊、下巴啊，又或者一啲暗粒嘅重災區咁樣嘅。咁跟住佢第二個用法咧，其實佢可以當痘痘膏咧，你日常去用嘅。咁我哋就會喺平時咧，我哋搽晒所有嘅面部嘅產品之後咧，咁最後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個乾淨嘅棉花棒，然後咧就會擠落去，然後再點塗喺我哋需要處理嘅痘痘嘅上面啦。咁一日咧，你可以多次使用嘅。咁第二個產品咧就係左手香淨膚舒緩凍膜啦。咁就係呢個，我哋簡稱佢叫做凍膜。咁主要嘅功效咧就係幫助皮膚快速去注水啦，咁去舒緩降紅啦。提亮膚色啦，咁同埋咧可以淡化黑色素嘅。呢一個凍膜咧，真係好多客人咧佢嘅大愛，同埋咧係無限復購嘅。咁勤力 keep 住用嘅話咧，其實皮膚狀態係非常之好嘅。咁第三個產品咧就係積雪草靜置毛孔面膜啦，咁即係呢一個。咁我哋簡稱佢叫做靜膜，咁我嘅啡色啦。好啦，主要嘅功效咧就係可以深入毛孔啦，可以清除暗粒啦、粉刺啊、黑頭啊、閉口啊、頑固嘅石頭瘡。咁咧毛孔乾淨咗咧，其實我哋整體皮膚咧都會細緻好多㗎。咁同埋咧，搽完敷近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提升吸收嘅喎。咁凍膜咧同埋靜膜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單獨去使用嘅。咁同時咧，亦都係可以配合我哋嗰個底膜咧，去一齊使用，去加強嗰個代謝嘅。咁如果皮膚咧冇明顯受到痘痘問題影響嘅話咧，咁但係咧又想保持我哋平時嘅毛孔暢通啦，去減少粉刺啦，咁黑頭啊，咁你咧就係可以先搽一層底膜，咁係我哋嘅 T 字圍啦。咁然後咧再全面咧就係敷埋嗰個凍膜嘅。咁而凍膜其實係可以敷埋眼周嘅。如果咧係受到痘痘粉刺問題嘅困擾啦，或者咧其實係好多嘅暗粒啦，甚至乎咧係有石頭瘡啦，咁你嘅用法咧就係先將呢一個底膜，咁就係 T 字位同埋重災區嘅地方咧就先薄搽一層嘅，咁然後咧你就再厚敷呢個嘅靜膜啦，記得要避開眼周。留意啦，凍膜同埋靜膜咧，其實係要厚敷嘅，因為咧我哋嘅產品設計咧係滲透得好快㗎。咁咧一般敷到去5分鐘咧，已經係咁樣吸收咗一半㗎啦。咁所以咧每一次敷嘅話咧，你需要搽厚少少啦。咁同埋每次敷面咧嗰個時間控制喺10分鐘之內。好啦，咁你清理嘅時候咧係唔需要係用化妝棉啊咁樣嘅，咁你直接用清水過就 O K 㗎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哋係特登設計到嗰個面膜咧，係可以好容易去清洗嘅，可以減少咧敏弱肌咧洗面時候嗰啲摩擦啦，咁可以減少咗敏弱肌嗰個刺激。如果以上嘅功效咧，你通通都需要，咁你就可以有第三個嘅使用方法啦。咁就係星期1、3、5，咁我哋就會淨係敷個凍膜嘅。咁另外星期2、4、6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底膜加靜膜一齊去用啦。咁你就可以做到咧淨化毛孔啦、提亮膚色啦、減少黑色素啦。咁你可以減少瑕疵啦，同埋改善膚質嘅。咁關於頭先嘅內容咧，其實我已經整合咗一份功課咧，咁就陣間會鋪翻俾大家睇㗎啦。咁如果你唔肯定你係適合用咩配方啦，又或者你再想了解多啲嘅，咁你可以直接嚟到面子咧揾我哋啦。咁又或者你可以影你哋嘅皮膚俾我，我幫你哋睇睇。多謝大家支持。